各位弟兄姊妹早晨，好開心能夠喺呢一個夏日嘅主日早上一齊嘅喺呢度去敬拜我哋嘅主，一齊嘅去思想主對我哋所講嘅說話。去年呢，我哋一向光顧開嘅銀行換咗一個客戶經理，咁呢個客戶經理嘅服務嘅態度都相當好啊！我諗做得客戶經理呢，去到經理級呢，應該唔好都唔去到嗰個位。咁佢嘅工作嘅表現呢都唔錯，即係起碼我哋睇到佢點樣服務我哋。最近呢，發生咗一件好有趣嘅事情，就係有一日阿師母去到銀行去攞錢嘅時候，即係佢排隊嘅時候，咁呢一個客戶經理呢，就喺裏邊嘅櫃面睇到阿師母，咁佢就好快脆啊！雖然人多多呢，佢都出嚟。咁啊，招呼阿師母，然後請阿師母咧就去佢個辦公室嗰度咧就坐低，閂埋門，咁就然後向阿師母咧去推廣佢哋銀行一啲嘅產品。咁即係呢個係按照我哋嘅 portfolio， 即係我哋有幾多錢啊等等嘅嘢，咁啊向我哋推廣呢啲嘅產品啦，咁都係正常嘅。咁喺推廣完之後咧，跟住佢就同阿師母講一句即係講咗一番嘅説話，係相當有趣嘅。咁佢就同阿師母講咧，就話佢話可能咧喺不久嘅將來咧，呢個銀行咧就會打電話嚟，就做一啲嘅抽樣嘅調查，就會問我哋咧有關咧佢嘅工作嘅表現係點樣。咁並且咧喺呢一個嘅突擊檢查裏邊咧，就會結束嘅時候咧，就會叫我哋評分。咁佢希望我哋咧，嗱佢冇講滿分係幾多，咁佢係希望我哋咧係俾嘅分數咧，一係就9，一係就10，就唔好少過，唔好低過9。咁初初我同阿師母諗下，如果係以10係滿分咧，咁我哋應該大概俾7同埋8啦。咁但係佢要求我哋咧，請求佢唔敢要求佢請求我哋咧係即係唔好低過9。點解呢？因為如果低過9嘅話呢，銀行咧就會要求佢繼續讀書㗎啦。哦，原來持續進修真係好痛苦嘅。呢位嘅客戶經理喺佢好繁忙嘅工作嘅裏邊，佢為到不久嘅將來，銀行會隨時作突擊檢查。喺呢個檢查嘅裏邊嘅時候，佢其實就要交帳啊！佢要交數。好實在嘅，我哋人生活，我哋唔能夠單單為呢一刻，我哋亦都要有所準備。我哋嘅生命將來，我哋要有一啲嘢，我哋要準備。特別我哋預期一啲嘢係一定會發生嘅事情。同樣，我哋做基督徒都係一樣。我哋做基督徒，我哋知道聖經話俾我哋知，我哋所信嘅主，佢為我哋嘅罪死了、埋葬了，然後復活了，佢升天坐在父神嘅右邊。但係佢有一日，佢會翻嚟。當佢翻嚟嘅時候，我哋每一個人，我哋都要向神，都要向主去交賬。我哋要交數，而主嚟嘅日子就係一個突擊檢查嚟嘅。喺路加福音嘅第12章第35至到48節呢一段大概10幾節嘅經文裏邊，主耶穌基督同佢嘅門徒講咗3個嘅比喻。第一個嘅比喻35至36節係講到要準備嘅比喻，然後35至40節就講到等候人子嘅比喻。喺41至到48節就係今日我哋會讀嘅經，我哋要思考嘅經文，就係講到2類嘅管家嘅比喻。而呢3個嘅比喻都有同一嘅主題，就係強調我哋做基督徒嘅，我哋作為神嘅管家，要為將來去做準備，為將來作準備。將來其實係決定咗我哋現在應該點樣去生活，決定咗我哋現在人生嘅優先次序 priorities。
而主耶穌基督佢要佢嘅門徒為將來去做準備，因為神將來要做嘅事情係會影響我哋現在就要做嘅事。耶穌基督佢將會翻嚟，佢必定會翻嚟，就會對我哋現在點樣去生活、行事為人，我哋要做準備。我哋今日睇嘅呢一段嘅經文，頭先主席帶領我哋讀嘅路加福音嘅第12章第41至到48節，一個好重要嘅主題就講到我哋信耶穌嘅人，我哋要做神嘅好管家。喺耶穌基督佢講咗佢以上嘅兩個嘅比喻35至到40節兩個嘅比喻之後，彼得就問耶穌，彼得係耶穌嘅大弟子，佢問耶穌，佢話主耶穌，究竟你講呢個比喻以上嘅呢啲嘅比喻嘅對象，佢話你係對我哋講啊，我哋信耶穌嘅，我哋跟隨你做你嘅門徒所講嘅，還是係對大家即係群眾，包括咗嗰啲未信嘅人嚟講呢？我哋知道耶穌係一位非常好嘅教師，有時佢會直接嘅去解答一個嘅問題，但係有時佢會用其他嘅方法。喺今日我哋所讀呢段嘅經文，耶穌同彼得講咗兩個嘅比喻之後，然後跟住佢用第三個比喻去回答彼得問呢個比喻到底係同邊個講嘅。所以耶穌基督係以比喻去回應比喻，但係呢三個嘅比喻都係貫徹始終同一個嘅主題。讓我哋今日去睇呢一個嘅比喻。呢一個嘅比喻好簡單嚟講，可以話分為三個部分。42至到44節係第一部分，第二個部分係45至到46節，第三個嘅部分係47至到48節。喺我哋嘅程序表個大綱嗰度係已經列咗出嚟。首先我哋睇第一個嘅部分。呢一個嘅比喻係兩種唔同嘅人嘅比對。呢度話俾我哋知，耶穌話：那麼誰是那管家呢？呢個比喻係講到喺羅馬時代，耶穌基督嘅時代嘅管家。我哋如果睇歷史嘅背景，我哋知道管家喺羅馬嘅帝國裏邊，其實有好多佢哋原先係奴隸出身。其實喺羅馬社會嘅奴隸唔一定係冇讀過書，唔一定係一啲平民。其實喺羅馬時代嘅奴隸，佢哋係因為佢哋本來係屬於另外一啲嘅民族、另外一啲嘅國家，但係由於羅馬帝國嘅侵略，將佢哋俘虜咗，叫到佢哋成為咗奴隸。然後喺當中啲奴隸裏邊比較優秀嘅，佢哋就會賣俾呢一個嘅羅馬嘅一啲嘅比較貴族嘅一啲嘅家庭。而喺當中佢哋做得好嘅，就會躍升為管家。管家嘅責任係乜嘢呢？管家嘅責任係受主人委派管理自己嘅家僕，按時分糧俾屋企裏邊嘅人。管家嘅責任係照管家中各人嘅福利，打點好一切，分配屋企裏邊所需要嘅資源。耶穌話：誰是那既忠心又聰明嘅管家呢？忠心聰明嘅管家就係好好嘅去管理主人嘅物業，管理主人屋企裏邊一切嘅資源，包括咗主人屋企裏邊所有嘅成員能夠按時候得到所需要嘅糧食，得到充分嘅照顧，家中所有人嘅福利都係得到好好嘅照顧。按時分糧可能係每一日去分，可能每一個月去分，可能係更長嘅時間去分糧，但係呢個係管家嘅工作嚟嘅。然後呢個比喻進一步講，嗰啲忠心聰明嘅管家係點樣呢？主人來到，耶穌講嘅比喻嘅裏邊有好多嘅比喻講到主人
離開屋企出外去旅行，又或者出外公幹，然後喺離開之前就將屋企裏邊一切交託咗俾、委託咗俾管家去做、去管理，然後主人一定會翻嚟。主人來到呢度嘅意思係講到突如其來，係冇預先通知。主人冇事先打個 WhatsApp 俾個管家話俾佢知，我翻嚟啦，我今晚5點鐘翻嚟。冇啊，但當然當時係冇 WhatsApp 啦。但係主人亦都冇通知，主人係冇預先嘅通知，而且係比預期早咗翻嚟。可以咁講，主人係突擊檢查。當主人翻嚟嘅時候，嗰個做管家嘅就要向主人交賬，要交數，要將佢嘅業績，要將佢嘅工作嘅表現係毫無唔能夠掩飾之下，係完全嘅凸顯出嚟。而忠心精明嘅管家係點樣呢？因為佢嘅工作嘅態度，佢嘅工作表現好嘅緣故，主人來到看見僕人咁樣做，呢個僕人就有福。耶穌話：佢話我實在話俾你聽，呢個主人會點樣對待忠心精明嘅管家呢？係俾佢管理所有嘅財產。忠心嘅管家係有福嘅，因為佢嘅賞賜係得到主人更加大嘅信任，指派佢管理佢一切嘅財產。咁即係換句話嚟講，就即係有級升。我哋今日我哋香港人，我哋喺外邊工作，有時我哋唔係好明白升級，即係喺當時嘅社會嚟講，我哋其實好多人係唔想升級嘅。點解呢？因為升級人工冇錯係多咗，但係做到你死，你嘅時間現在已經工作時間已經夠長啦，而家已經7、8點鐘放工，再升埋級咧，可能半夜11點先至放得到工，賺多少錢，其實你唔係好想啊。我以前喺加拿大嘅時候做專業做社工，咁啊感謝主，後來做咗幾年之後都能夠升為咧係做呢一個管理層，做主任，喺我手下都管咗幾個嘅白人。我升級嘅時候，其實我心裏邊都係麻麻地開心。雖然作為一個華人能夠有機會去管白人呢，其實應該係一件好好嘅事。咁但係其實咧加咗嚟嘅人工扣埋稅之後呢，其實都係打回原形嘅啫，即係差唔多啊。加拿大做管理層做專業唔係相差好遠。咁但係你要管嘅人事呢就好複雜啊！呢個又要攞假，嗰個又遲到，呢個又點，呢個又點，好煩。即係做管理係好難嘅。所以越管得嘢越多，坐得個級數越高，其實唔係一定係好事。所以有好多人呢就話，其實我而家我不如做下專業咪好咯，唔好做管理。要管人事呢係好煩嘅一件事。所以我哋睇到呢個比喻嘅時候呢，其實我哋未必能夠明白，特別我哋喺香港今時今日，甚至我哋喺加拿大翻嚟嘅都唔係好明白呢個比喻講乜嘢。但係我哋要從聖經嗰個時代去睇一樣嘢。一個被主人係躍升，被主人去信任，能夠管理更多嘅財產，一切嘅財產嘅人係一個點樣嘅人？佢嘅身份係榮耀嘅，佢所得到嘅榮耀係最高嘅榮耀。各位弟兄姊妹，呢度係講到當主再來嘅時候，我哋忠心精明嘅信徒將來喺神國中，我哋會管理，我哋會分享神嘅權柄同埋豐富。呢一樣係我哋好難去現在我哋去明白，但係卻係耶穌基督神嘅兒子，佢卻係咁樣同我哋講，就係話一個管家能夠管得好，得到主人更多更大嘅信任。大家想象一樣嘢，嗰位無所不知、無所不在、無所不能嘅神，信得過我哋呢啲血肉之軀，喺佢嘅國度嘅裏邊，能夠為佢去管理，能夠有更大嘅責任，呢一種係一種榮耀嚟。而忠心嘅管家有一個好重要嘅特徵係乜嘢呢？就係因為佢知道主人一定會翻嚟，無論係遲或者係早，主人係一定會翻嚟嘅。
而主人翻嚟嘅時候，忠心精明嘅管家，佢唔會覺得出奇，佢唔會覺得意外，佢唔會話吓，點解你會翻嚟㗎？點解你會咁早翻嚟啊？點解你唔一早通知我？一個忠心嘅管家係唔會咁樣嘅，因為自從主人佢離開屋企嗰一刻開始，呢個忠心嘅管家係一直準備主人係會翻嚟，所以無論主人喺屋企或者主人出外幾耐都好，嗰個管家佢嘅服侍嘅質素，佢嘅工作嘅表現都係始終如一，係冇改變。作忠心嘅管家係乜嘢意思啊？特別對我哋每一個我哋信耶穌基督嘅人嚟講，讓我用兩個嘅字，都係英文字，不過中文我哋都明白嘅，係去了解。作忠心嘅管家，我哋作為信徒，第一我哋要堅忍，堅忍係長久地去忍耐，或者讓我用呢個字叫做 perseverance， 或者叫做 persistence， 長久地去忍耐，我哋要堅忍。另外一個字係一致 consistency， 一致係保持盡忠嘅表現，即係話我哋信主，我哋無論信咗幾耐，我哋初信，我哋信咗一段時間，甚至信咗好耐，信咗幾十年，我哋返教會幾十年，我哋嘅靈命，我哋對主嘅心，我哋對主服侍作為管家嘅心，都係一致。我哋唔會忽高忽低、忽冷忽熱，甚至我哋倒退。忠心嘅管家係堅忍，係能夠一致保持，就好似我哋今日香港人好多人係跑馬拉松一樣，就係由起點堅持跑完，而且一路都保持嗰個嘅速度，唔會中途係退出。要會有唞嘅，都係需要唞，但係仍然保持嗰個嘅速度，一路嘅向前進。呢個就係忠心嘅管家。有忠心精明嘅管家，亦都有相對嘅、相反嘅係乜嘢呢？45至46節裏邊俾我哋睇到有第二類嘅管家。第二類嘅管家就係話，佢話我的主人回來得遲，主人可能延遲咗返嚟，但係亦都唔係，唔一定。而一個第二類嘅管家，佢有一種嘅錯覺係乜嘢呢？就係我嘅主人係唔會咁快返嘅。佢一次去親，一定去3頭幾個月啦，點會1個禮拜返嚟呢？佢點會今日就返嚟啫？唔會嘅，佢一去親起碼3頭幾個月，好多嘢做，佢又去呢個又去嗰度，佢唔會返嚟㗎啦。其實有時佢呢啲好耐先返嚟一次。第二類嘅管家係喺活喺一種自我欺騙嘅思想裏邊，因此佢會點呢？呢度話俾我哋知，佢就動手毆打其他嘅僕人、婢女，又吃又喝，並且醉酒。嗱，呢一個係一個比喻嚟嘅。呢個意思係乜嘢？另外一類嘅管家就係因為佢活喺一種自我欺騙、缺乏咗醒覺嘅態度嘅心態，於是佢就放任自己。俗語嚟講就係 hea 咯。因為知道主人係唔會咁早返嚟，佢返唔返嚟其實我哋都唔知啫。咁因此我哋就會開始喺屬靈上嘅生命就會 hea 啦。動手打其他嘅僕人同埋侍女，可以解釋作佢利用自己嘅身份同埋職權去滿足佢自己個人嘅利益。佢冇諗到佢作為佢管家嘅身份，到底佢應該做嘅事情，反為佢係瀆職，濫用職權，去用佢嘅職權
去達到佢個人嘅利益。佢出賣咗主人對佢嘅信任，同主人委託佢嘅職責係完全嘅相反。吃喝醉酒係指着佢放縱佢自己嘅私慾，過住一啲放任，係一啲毫無責任感嘅生活，甚至可以係不道德嘅。不忠心嘅管家係對主嘅再來，第一係漠不關心，第二因為漠不關心嘅緣故係毫無責任感，亦都完全冇準備。因此當主人翻嚟嘅時候，佢會感覺到非常嘅意外。46節話俾我哋知，喺佢意想不到嘅日子，喺佢唔知道嘅時刻就來到啦。當主人翻嚟嘅時候，已經太遲，係無可以挽救。我哋睇第46節睇落去呢一段嘅經文，我諗我哋好難啃。我今日早堂講完之後，都有姊妹同我講：阿牧師，你今日講嗰篇道好嚴厲。我哋準備一下，聽一啲好嚴厲嘅真理。第46節，我哋讀多次好唔好啊？那僕人的主人要在他意想不到的日子，在他不知道的時刻來到，把他斬成兩截，使他和不信的人得到同樣的下場。嗰個僕人喺主人翻嚟嘅時候，主人要點樣對佢啊？請佢炒佢魷魚？嗰度話把他斬成兩截，斬開兩碌啊！各位弟兄姊妹，斬開兩碌啊！嗱，呢啲係聖經講，我哋睇下點樣講下嗱。呢個意思係乜嘢？佢話跟住佢話，使到佢同唔信嘅人得到同樣嘅下場。呢啲就係聖經裏邊有一啲比較有暴力嘅語言。我哋唔係好舒服，我哋唔中意聽呢啲說話，但係我哋讓我哋真係存住一個誠實嘅心，我哋去聽。呢個意思係講不忠嘅管家會受到極嚴厲嘅刑罰。係指着呢個斬成兩碌，係指着古代嘅刑罰係腰斬嘅。大家知道腰斬啦，嗱，唔係講打波嗰啲腰斬啊，而係講緊古代嘅刑罰。腰斬嘅時候就會斬成兩橛噶啦，係指一個好極其嚴厲、最重嘅刑罰。跟住下邊嗰句，我哋更加難明白，使佢呢個管家係同不信嘅人得到同樣嘅下場。意思就係話，當耶穌基督佢翻嚟嘅時候，嗰啲唔忠心嘅管家，耶穌就將佢當作唔信主嘅人一樣。意思係同主冇關係，被主否定，徹底嘅棄絕。喺馬太福音嘅第24章第51節，其實係記載緊同一個比喻裏邊。而馬太福音所記載嘅比喻結尾嘅時候，有一句咁嘅說話，佢話他在那裏要痛哭切齒。講句俗啲嚟講，到時真係喊都無謂啊！各位弟兄姊妹，原來不忠心嘅管家係會受到神、受到主嗰個嘅棄絕、否定、徹底嘅棄絕，好似同嗰啲同主從來都冇關係、未信嘅人一樣。各位弟兄姊妹，當我哋讀到呢一節聖經嘅時候，或者我哋都要諗一諗，喺我哋福音派嘅信仰裏邊，特別我哋係相信加爾文改革宗嘅信仰裏邊，我哋有一句說話，我哋有一個教義，我哋講叫做一次得救，永遠得救。大家都聽過啦，係咪啊？我哋都有咁講啊。嗱，呢個一次得救，永遠得救嘅教義，嗱，我今日講唔係想去否定佢，完全唔係。但係有時我哋對呢個一次得救、永遠得救嘅觀念咧，我哋嘅了解就係話得㗎啦。我而家信咗主，我決咗志，甚至受咗浸，加入教會，得㗎啦。咁我以後我就搞掂㗎啦。我都聽過一啲説話，我有時
大家將來如果你係加入過教會，喺教會過去呢幾年加入教會，你上過我哋教會嘅101班嘅時候，我諗你哋會記得我有講過類似嘅説話。其實喺過去呢幾年裏邊，當我教101班嘅時候，有人同我提過呢一個可能性。佢話牧師，佢話我哋真係，佢話我識得有啲基督徒，佢哋真係咁諗嘅喎，係話我已經信咗耶穌啦，又受洗加入咗教會啦，又做咗教友啦。咁我使乜咁積極啊？咁我反正我都會上天堂噶啦，咁樣。嗱，大家再聽多次啊！我信咗耶穌啦，我加入咗教會啦，咁反正我都會上天堂啦。咁我使乜要咁辛苦嚇？我唔得閒㗎，我哋香港人嚟㗎，牧師，我哋唔係你加拿大翻嚟嘅，咁得閒㗎，冇嘢做㗎。我哋要揾食㗎，我哋要翻工翻到7、8點㗎，禮拜日都要翻埋工㗎，咁。點可以要求咁多啊？咁我哋反正我哋上到天堂咪得咯。嗱，呢啲我叫做以為自己買咗火險嘅基督徒。大家知道咩叫買火險啊？嗱，我解釋得清楚啲嚇。嗱，有啲基督徒真係咁講嘅，佢話因為我哋知道咧地獄裏邊有火噶嘛，聖經講嘛，地獄裏邊有不滅嘅火。咁買咗火險嘅意思就係話你信咗耶穌，你反正都會上天堂，你唔會落地獄。咁你唔落地獄，你係咪唔使俾地獄嘅火燒啊？咁所以你信咗耶穌，你反正都上到天堂，咁你咪買咗火險，你咪只會上就唔會落咯。嗱，呢個就叫買火險嘅基督徒啊！呢個係我自己今日創嘅，不過咁上下意思，大家聽下覺得啱唔啱咧？咁真係有基督徒咁樣信嘅。嗱，如果係咁樣嘅話咧，我諗我哋真係要諗一諗，係咪咁樣就得咧？係咪咁樣就叫做一次得救，買咗火險就永遠得救呢？如果係因為係咁嘅緣故，我哋就放任自己，認為自己已經得救，因為我信咗主，我受浸加入咗教會嘅話，特別我哋呢間大學浸信會，我哋加入咗嘅話，我哋搞掂㗎喇 ，guarantee 咗掂嘅時候，我哋就可以不是長進，不是追求。我哋 hea 做基督徒嘅話，咁我諗我哋需要重新去考慮，究竟我哋所信嘅係乜嘢？我哋今日對神嘅救恩嘅理解係乜嘢？我哋睇落去，我哋睇下47至到48節，耶穌基督佢解釋呢一個比喻，佢喺度講到俾我哋知道，主人耶穌基督主佢賞罰管家賞罰僕人嘅原則。我哋睇有3點。第一，47節話俾我哋知，僕人知道主人的意思，卻不準備，又不按照主人嘅意思去做，必多受鞭打。我哋睇下以下嘅呢度呢3點嘅裏邊，我哋首先我哋必須要睇到明白。第一，神賞罰嘅原則係按照神嘅本性。我哋知道神係慈愛，神係有憐憫，神不輕易發怒，神對世人係忍耐嘅，係呢個我哋要肯定嘅。我哋亦都因為神係咁樣，我哋信靠佢，我哋倚靠佢，係嘅。但係我哋同樣唔可以忽略嘅，神嘅本性亦都係聖潔、公義、公平嘅。所以我哋今日我哋解讀呢一段嘅經文嘅時候，我哋睇呢個比喻嘅時候，我哋要將神嘅屬性呢2方面，我哋要將佢好平衡嘅去睇。或者我哋會覺得神佢過於嚴厲，佢嘅懲罰過於嚴厲嘅時候，但係讓我哋記得神係一個公義嘅神。神對人嘅賞罰係分程度嘅。有不同程度嘅賞賜，亦都有不同程度嘅刑罰。而嗰個標準係乜嘢呢？個標準就係神，就係我哋作為基督徒，我哋對神所委託俾我哋嘅責任，佢委託俾我哋嘅職分是否忠心？嗰個標準就係神委託俾我哋嘅職分係咪忠心？因此第一個嘅原則就係話，第
第47節話，僕人已經知道主人嘅意思，又唔預備，又唔去做嘅時候，必多受鞭打。嘅意思就係話，對於嗰啲已經知道神嘅吩咐，知道咗卻唔去做嘅，就會受到神更加嚴厲嘅刑罰。雅各書第4章第17節，我哋有啲人都會記得嚇。我唔知 PowerPoint 有冇打出嚟，冇咧，我讀俾大家聽。雅各書第4章第17節話：人若知道該行善事，卻不去行，那就是他的罪了。神對罪嘅標準唔單止係負面，亦都係正面嘅。知善而不行善為罪，不負責任、不盡責是為罪。我哋嘅屬靈嘅知識決定咗我哋將來會受嘅刑罰嘅程度，所以我哋知得越多，我哋神就要求我哋按着我哋所知道嘅去做。所以今日你聽咗我呢篇道呢，其實神對你嘅要求又高咗嘅。第二個嘅原則，但那不知道的，即使做了該受鞭打的事，也只會捱幾鞭。呢個係相對上邊嗰度嚟講。呢個意思就係話，如果喺屬靈上嘅無知，即係冇知道咁多啊，唔係無知嗰個無知，係冇知道咁多嘅時候，受嘅刑罰就係會較輕。當我講到呢一點嘅時候咧，我哋應該，你哋心裏邊會可能當中會有人話：喂，牧師，如果係咁我知少啲，咪做少啲，做少啲，咁我咪應該罰少啲咯？係咪？通常我哋都會係咁，咁你諗住咁樣可以甩身，不過放心，你甩唔到身嘅。我哋人嘅本性好容易為自己揾到甩身嘅方法。唔去知就唔需要受責任、負責任，所以我哋出去外邊做嘢咧，大家都聽過一句咁嘅説話，或者你都會心裏邊都講過嗰啲嘢，我最好我唔好去問，你問多啲，你又要做多啲。嗱，所以教會有時開會都有啲咁嘅文化㗎，最好你唔好問，最好你唔好提，你邊個問邊個提嗰個就要嗰個出去做㗎嘛。通常好多時候都係咁，所以教會裏邊有時開會冇人出聲就咁解，因為冇人想做嘢啊嘛。你喺外邊公司就會係咁。我哋以為係咁樣就唔需要受刑罰啊！當我哋沾沾自喜，以為可以一廂情願嘅為自己揾到一個甩身嘅方法之前，讓我哋記得神係無所不知道嘅。我哋嘅心對神是否忠心，都一樣受到審判。第三個嘅原則，48節下，託付給誰的多，向誰要求的也多。呢個原則就係話，一個人知道得越多，領受神嘅恩典亦都越多，佢嘅責任亦都越大。因此，神喺審判嘅時候，對佢嘅要求亦都越高。基督徒比非基督徒認識主耶穌同神嘅旨意更多，自然比非基督徒要負嘅責任更大。一般嚟講，信主年日比較耐嘅信徒，比初信嘅信徒嘅屬靈知識係多，因此要負嘅責任亦都更大，神嘅要求亦都更多。所以我喺教會牧會多年，我都同過好多唔同嘅團隊、事工嘅團隊去工作。我好多時候我都提醒信咗主比較耐嘅弟兄姊妹，當你同一啲初信嘅弟兄姊妹一齊同工嘅時候，有好多樣嘢我哋要輔就一啲初信嘅信徒，喺佢哋嘅面前要做一個好嘅榜樣。佢哋未成熟，佢哋知嘅亦都少，佢哋有時會憑着佢哋嘅軟弱去做一啲事情。我哋作為信咗耐嘅基督徒，我哋要去遷就，我哋要輔就一啲卑微、信仰上冇我哋咁成熟嘅信徒。我哋要喺佢哋嘅面前有一個好嘅榜樣，唔好失去我哋嘅見證，因為神對我哋嘅要求亦都越高。呢一個就係我哋今日對呢一個嘅比喻嘅解讀。
在我哋總結呢一個比喻，我想同大家作一啲嘅反思。我哋對我哋今日我哋信主每一個人，其實對我哋未信主嘅人都有好重要嘅啟示。有幾點我想同大家，我想強調嘅。第一，今日我哋要活喺主再來嘅意識嘅裏邊。主耶穌基督佢翻嚟嘅日子冇人知道，但係我哋知道一樣嘢，主必定會翻嚟。而當主翻嚟嘅時候，我哋每一個人都要交賬，因為我哋每一個人，我哋都係神嘅管家。所以無論我哋做咩行業都好，我哋係咪 accountant 都好，我哋每一個人對神都要 give an account。神要向我哋問責，我哋要向神負責，我哋要交數。而神會按照交俾各人管家嘅職分而作出審判，或賞賜，或懲罰。而神同樣嘅，神呼召人嘅時候，同樣要求人作出相應嘅順服。神賜俾我哋救恩同埋尊貴嘅身份，同時都要求我哋為到我哋所得到嘅救恩同埋身份負相應嘅責任。因此以弗所書第4章一開始嘅時候提醒我哋既然蒙召，我哋嘅行事為人就要與蒙召嘅恩相稱。相稱呢個字係用一個天平嗰個嘅例子，嗰個嘅比喻去講，就係我哋蒙召嘅恩喺呢一邊，但係我哋嘅行事為人要與我哋嘅蒙召嘅恩係相稱。所以我哋要留意，神俾我哋有寶貴嘅救恩同埋尊貴嘅身份，我哋有責任，我哋要去活出呢種嘅身份。既然神審判人係按照人對佢嘅認識嘅程度，我哋就有責任積極嘅去追求，去認識神對我哋生命嘅旨意，並且去遵行實踐神交託俾我哋嘅責任同埋使命。我舉一個例子，其實好顯淺嘅例子。我哋要認識神嘅旨意，認識神嘅計劃，神嘅心意，我哋就必定要讀聖經。但係我哋知道聖經靠着我哋自己讀，有時係難讀嘅。雖然而家我哋都出咗好多新譯本，但係仍然靠着我哋自己嘅文化背景，我哋係好難自己去讀得明白。教會我哋為弟兄姊妹提供咗好多唔同嘅程度，好多唔同嘅方向，好多唔同特色嘅主日學，係幫助大家去讀聖經。喺一啲比較有經驗嘅導師嘅帶領之下，幫助我哋更加能夠明白聖經，讓我哋能夠明白神嘅心意，以致讓我哋能夠遵行神嘅心意。我哋有冇好好嘅，我哋去利用呢啲教會提供嘅資源呢？我哋以前都講過，我哋教會喺呢幾年裏邊，我哋建立咗一個比較全面嘅基教嘅系統。我哋有呢個我哋叫做大浸嘅七小寶，我哋亦都有聖經嘅總體嘅總覽嘅研讀，我哋亦都有聖經各自嘅書卷嘅研讀。或者你唔一定你要參加我哋教會嘅主日學。你覺得可能我哋有啲人喺外邊參加 BSF， 亦都可能喺外邊參加生命之道。你覺得呢啲對你嚟講唔係咁適合，時間唔係咁適合，你唔參加冇問題。但係你對神嘅話語嘅追求係點樣呢？呢個係值得我哋好好嘅去反省。呢一個比喻嘅對象，當然主要係講到基督徒，特別係教會比較成熟嘅，同埋教會嘅領袖，但係其實係亦都係向所有嘅人講。對於一啲未信主嘅朋友，我哋要了解到生命係神所賜，每一個人都係我哋自己生命嘅管家。我哋有責任去認識創造主對我哋嘅生命嘅目的，而遵照嗰個目的去生活。在我哋認識我哋生命目的之先，我哋必須要認識創造生命主本身。我哋要早日嘅認識主耶穌基督，接受佢嘅救恩。
對於我哋每一個我哋做基督徒嚟講，神已經將佢嘅愛去愛我哋，佢以永遠無條件嘅愛我哋，而且佢亦都賜俾我哋各樣嘅恩賜同埋福氣俾我哋。我哋有冇好好嘅去運用神所俾我哋豐富嘅恩賜同埋福氣去侍奉我哋嘅主呢？去服侍神嘅家，我哋去傳福音。要記得一樣嘢，我哋做基督徒，我哋嘅生命係要有使命感。我哋嘅生命係要有使命感。我哋唔係為自己而活。我好感謝主，由我高中時代開始，神就俾我一個好清晰，我知道我嘅生命係好特別。神俾我有一個使命，由嗰陣時候開始到而家，無忘初衷。到我現在已經60歲，超過60歲，我冇忘記到我喺青少年嘅時代，上帝俾我嘅生命係一個好特別嘅生命，係要叫我活出一種嘅使命。同時，我哋要警醒等候、守望主嘅再來。各位弟兄姊妹，我哋有冇忠心去侍奉，盡我哋嗰個管家嘅職守？有時我哋喺教會裏邊侍奉，我哋睇到教會裏邊好多嘅人事問題，有時我哋睇到呢啲人事嘅問題，我哋會心淡，我哋會難過，我哋會退出呢一個嘅侍奉。有時我哋為咗名節保身，我哋就情願作壁上觀，同教會嘅人與事保持一個安全嘅距離，令到自己不受傷。係咪咁樣呢？另外一方面，對於我哋好在當中有好多中年嘅信徒，中年究竟幾多歲開始？你自己決定啦。對我嚟講咧，中年係我30幾歲開始。神賜俾我哋有咁多嘅恩典、健康、光陰、學識、財富、豐富嘅人生經歷。你睇下我頭先數咗幾多嘢。甚至我哋有一啲人有條件可以提早退休，攞咗肥雞餐啊，咁我哋可以提早退休。我哋有冇考慮喺我哋年青衰敗嘅日子未來到之前，仍然將我哋嘅金齡，英文叫做 prime time， 唔係 golden age。golden age 係嗰啲奇英，係講緊 prime time 人生嘅金齡奉獻俾神啦。盡量把握機會去服侍主，參與宣教、佈道、服侍、建立教會嘅工作，讓到主使用我哋啦。我頭先講過，我嘅中年係30幾歲。喺我30幾歲嘅時候，我同師母30幾歲嘅時候，我哋喺加拿大，神已經俾我哋享受晒人生所有嘅豐盛。我哋錢唔係多，不過因為我哋慳儉，我哋兩個都做專業，我哋都儲到一啲錢。對我哋嚟講，錢雖然唔係好多，不過我哋覺得我哋自己好富足，好有錢。我覺得我自己有錢過李嘉誠，真嘅唔係講笑。佢又瞓喺張床，我又瞓喺張床，佢又揸一架車，我又揸一架車。當然佢屋企可能10幾架車，不過佢每一次揸都係揸一架啫嘛，佢唔能夠一次過揸10幾架噶嘛。佢揸勞斯萊斯，我揸住嗰個20年行咗30萬公里嘅名貴豐田桂冠系列嘅老爺車，由我 point A 去到 point B， 佢都係一樣啫嘛。我好富足，我喺事業上邊，我喺加拿大作為一個華人，我可以能夠做到管理級，我手下全部都係白人，係我黃嘅啫，其他全部都白嘅。師母亦都做到專業喺佢政府裏邊。我哋又住一間屋，李嘉誠又住一間屋。我哋間屋好大，我哋個個自己都有一間房。當然我同師母一定係同一間房噶啦，但係有晒套房，有晒剩嚇。其實好大嘅屋，好平嘅啫，10萬蚊買翻嚟嘅啫，好平嘅啫，加幣嚇。香港你買唔到一個廁所，我哋知道。喺我哋事業最高峰，我哋乜嘢都有嘅時候，30幾歲，神呼召我嘅時候，我就放低。嗱，我唔係話每一個人都要走去做牧師，並唔係，絕對唔係。
乃係覺得我自己嘅生命既然好早神已經呼召我作為佢嘅兒女，俾我喺青少年時代我領受一個使命。喺我30幾歲嘅時候，神已經俾咗我咁富足嘅時候，神呼召我嘅時候，我就願意嘅去放低，我唔想放棄呢個機會。唔係每一個人都一定要做傳道、做宣教士，唔係。但係嗰種使命感、嗰種感恩感、嗰種知道願意被神所用呢一個意識，我相信應該係共同。呢個第二、第三，對於教會領袖，我哋有冇忠心精明嘅帶領管理神所託付嘅教會呢？作為一個忠心嘅好管家，按時分糧俾神家裏邊一切嘅人，喺保持教會裏邊團隊嗰個合一嘅和諧，繼續追求靈命嘅成長，以致我哋更加嘅明白神嘅心意，而按照神嘅心意去帶領管理神嘅家呢？我哋今日，我哋究竟想做邊一類嘅管家呢？我哋係想做神忠心精明嘅管家，定係做另類嘅管家呢？忠心精明嘅管家係會得到主人嘅稱讚、信任同埋賞賜，另類嘅管家就會被斬為兩碌，同未信嘅人嘅下場係一樣。唔需要等到我哋死咗之後先至發現呢件事，喺今生喺此刻呢啲嘅事都可以係發生。雖然主我哋知道有一天會再來，但係各位弟兄姊妹要記得一樣嘢，當我哋離開世界嗰日，當我哋最後一啖氣，我哋喺世界最後一啖氣消失嘅時候，停止嘅時候，嗰日就係我哋面對審判嗰日。有一個整體嘅主嘅審判日，但係對於我哋每一個人嚟講，我哋離開世界嗰日，嗰日就係對我哋嚟講，我哋要面對神嘅審判嘅日。喺1789年嘅一日嘅下晝，美國嘅康乃狄格州 Connecticut 眾議院裏邊正在開會。忽然佢哋開會嘅時候，喺佢哋所在嘅城市呢一個哈福特呢一個嘅城市上空出現嘅天氣變得非常嘅黑暗，非常嘅差。眾議院裏邊嘅燈嘅眾議院裏邊嘅光都係熄滅，係非常嘅黑暗。整個嘅天變得不祥地去黑暗。有啲嘅議員望出窗外，睇到而家裏邊發生嘅時候，佢哋以為世界末日將至啊！因此眾議院變得非常嘅鼓噪，佢哋喊着要立即嘅休會。喺呢一個休會嘅噪音嘅裏邊，吵鬧嘅聲音裏邊，眾議院嘅議長 Speaker 達文波特上校，佢係一個虔誠嘅基督徒，佢立即指住休會嘅呼喊聲，佢起身佢咁樣講，佢話：各位議員，就係而家神嘅審判現在臨到我哋，一係就未臨到。如果神嘅審判嘅日子唔臨近、未臨近嘅時候，而家唔係臨近嘅時候，我哋就冇理由去休會。但係如果係嘅話，喺呢一刻佢臨近嘅時候，我就選擇當神審判嘅時候，佢再嚟嘅時候，佢睇到我正在履行我嘅職務。因此來人將呢個燭光，將呢個洋燭帶嚟我哋呢個嘅議會裏邊，我哋繼續嘅開會。與其害怕末日將臨，我哋不如忠心等候，直到主基督再來。與其末日來臨嘅黑暗，害怕末日來臨嘅黑暗，我哋不如喺守望嘅時候為主發光。各位弟兄姊妹，今日神嘅說話透過呢個無用嘅僕人講咗，我知道今日呢篇道對我哋每一個人嚟講係好嚴厲嘅道，但係就讓我哋記得我哋嘅神係一位公義嘅神，佢會向我哋每一個人去問責。如果主翻嚟嘅時候，
我哋會點樣向神去交賬呢？求主幫助我哋，叫我哋好好嘅，我哋去領受咗神恩典嘅人，我哋同樣我哋作神忠心嘅管家，叫我哋行事為人都與我哋蒙召嘅恩相稱。求主幫助我哋，我哋一齊嘅禱告。神，我哋多謝你，因為你從來冇將到你對我哋嘅要求、你嘅吩咐、你嘅法度、你嘅律例、你嘅旨意向我哋說明。神啊，你嘅無用嘅僕人今日講咗呢一篇嘅道，實在我心裏邊我都非常嘅好好嘅去反省，亦都讓我哋今日活喺神你公義嘅光中、聖潔嘅光中，但係亦都係恩典嘅光中，我哋好好嘅，我哋去反思我哋嘅生命嘅光景。神啊，假若你俾咗我哋咁多嘅恩典，我哋喺呢啲恩典裏邊，我哋貪求我哋個人嘅舒適，我哋貪追求我哋個人嘅享樂，我哋而忘記咗神你俾我哋嘅使命，忘記咗神你交付俾我哋嘅職分嘅話，甚至我哋作為我哋信主多年嘅信徒，我哋冇好好嘅為你去做見證，為到我哋個人嘅安舒，為咗我哋個人嘅利益，我哋甚至我哋有愧，我哋甚至羞辱主名，絆倒弟兄姊妹嘅話，求你赦免我哋，求你嘅聖靈今日你就光照我哋，讓我喺你嘅面前我哋悔改，亦都求聖靈再一次嘅復興我哋，願意昔日主你點樣愛我哋嘅心，我哋能夠感受到你嘅愛，讓呢一個愛唔係成為過去式，讓你嘅愛喺我哋嘅心裏邊成為此刻、此時此刻再一次燃點我哋冷淡軟弱嘅心，讓我哋能夠愛你、愛弟兄姊妹，我哋願意追求聖潔嘅生命，能夠榮耀主名。求你幫助我哋每一個信徒，幫助我哋大學浸信會，我哋祈禱感謝係奉靠我哋主耶穌基督嘅聖名。